Hello，大家好，歡迎大家收聽第74集嘅異鄉九十後啊，我係 PY。我係唔覺得自己已經30歲嘅 Catherine。我從來都唔覺得噶，即係我覺得自己心智都好年輕嘅。平時咧會睇翻以前嗰啲電視節目咧，你會發覺嗰陣時嘅30歲咧，好似成熟好多噶咯，即係係好似已經係我哋而家眼中嘅40、50歲咁嘅樣嚟嘅，成家立室啊，事業有成啊咁嘅樣。所以我細個嗰陣成日以為咧，我30歲就會係咁嘅樣噶。而家咧到我哋30歲嘅時候，仲日日喺度講話食咩飯啊，乜陣間去唱 K 啊，不如誒，雖然而家啲人唔唱 K。都係嘅。如果你向上望，即係 I mean 向40、50歲望，同埋向下望個 feel 係唔同嘅。係啊。向下望覺得自己老咗，我哋前係嘅，面嗰幾集都係嘅。講啊。但向上望好似覺得自己，咦？好似其他嗰啲人都係仲係30、40歲啫咁樣。而家其實喺韓國咧都有啲形容話咧40歲，但係好似成個僆仔咁樣，即係唔止係我哋30幾歲，其實40幾歲可能都面對差唔多嘅問題咯。可唔可以話問題咧就 issue 咯？可以話係，使唔使嗯，話要令我哋自己成熟啲，定咁樣由佢算咯？你咪話即係啊，覺得自己30歲之後會係某個樣，或者係識得啲某啲嘢，或者會做某啲嘢，但實際上去到個年齡之後，好似唔會自己突然之間識咗咁。係噶，以前咧就會覺得我應該會係一個事業有成，或者係我應該會係好似葉問咁樣咧，一個打10個，即係好似身兼幾廿萬嘅技能咁。到頭嚟就發現，而家日日就係識得撳一個外賣 app 啊，識得玩 Fresh 啊，跟住最多就係喺度得閒 cap cut 下，跟住剪片啊，整下相咁樣，跟住乜都唔識噶啦，好似。都唔知自己喺度做咗啲乜係咁樣。啊，我哋想象中嘅30歲同我哋而家究竟爭緊啲乜嘢咧？最膚淺咪覺得自己應該要再有錢啲。哦，係嘅，係嘅。以前嘅30歲好似係請晒成台人食飯咁樣，又好似誇張咗啲，但係好似係好輕易就可以請到啲人食飯啊，或者係個財力好似係鬆手啲咯，唔知點解係咪有啲咁嘅感覺？嗱，我哋而家開始講緊呢啲嘢咧，係有個人濾鏡嘅。咁當然各位可能話唔係喎，哇！我30幾歲，我成日請人食飯，好有錢係。噶，啲股票我賺200%嗰啲咁樣咧，比較主觀少少去講呢個話題啊。因為我自己始終係喺香港再過嚟韓國呢邊從頭嚟過，所嗯，以其實而家仲係算係比較 entry level 啲嘅。咁我就會自己覺得，如果我30歲，即係 in case 我喺香港做到呢個 level 嘅時候，我應該係夾心階層，或者其實應該係開始去到啲半管理層嘅狀態噶啦嘛。講真。我嗯，我覺得我到嗰個時候我都係唔識管人噶咯，我自己覺得都係日日都會同我啲僆啊，喂，食飯啊咪咁啊，一齊食飯咧咁樣。管人真係結果管唔到，結果又係俾人炒咁啊。我覺得我自己會首先爭緊呢啲叫咩管理能力咁，呢啲平時我覺得管理能力呢，梗係應該唔會係與生俱來嘅啫，但係大家究竟係點樣得翻嚟嘅咧？好問題嘅。但其實係咪我哋當初個濾鏡，即係睇人哋個濾鏡太皮毛咧？其實話唔定根本冇變過，只係我哋諗得太美好嘅。可能係啊，可能我哋係一直覺得佢哋係乜都識咁樣。係咯，我都覺。諗下，其實之前幾集都有講啦，我哋呢一代90後，即係都算係走在時代嘅尖端嘅。尖端啦。舊嘅嘢又識，新嘅嘢都識啲咁。如果你話識嘅嘢，應該唔算話少嘅。係。咁但係我可能大家始終都會覺得自己嘅能力啊，或者人生閱歷，總係好似未夠咁樣。我覺得好似每一個年紀都有種咁嘅 feel 嘅。即係我覺得啦，特別係出到嚟社會嘅時候，你就會發覺，特別係我哋對上嗰批始終係
經歷過經濟比較富裕嗰一批咧，佢哋其實有另一種嘅經歷係我哋經歷唔到嘅咯。都一定嘅。睇得最多就有睇某啲專欄，就係講話80、90年代咧，啲人成日乜魚翅撈飯啊，或者係好似食餐飯都特別輕易咁樣咧。到我哋呢一陣咧，又細個金融風暴啦，跟住有沙士啦，有金融海嘯啦，跟住我哋而家仲成日話咩經濟下行咁樣咧，我哋就好似稍微會過得樸素啲，仲要成日啲長輩們咧得閒就會講話。啊！以前啊，咩咩去啲咩大富豪啊、中國城啊，哇，幾廿個女咁啊包圍住我啊，唔知一日到黑喺度食呢樣食嗰樣咧，食飯唔使錢咁樣咧，我哋嘅只能夠想像咯。而家根本係冇辦法經歷，因為經濟唔好啊嘛，始終因為咁樣有一個比較嘅心態，就會覺得我哋唔夠成熟啊，或者我哋經歷得唔夠咧，係咪會有啲咁嘅感覺？我都唔知究竟係我哋過得唔夠苦啊，還是係我哋唔夠努力咧？覺得如果係要去翻佢哋成日講到嗰種 level 嘅時候，我哋可能要用嘅努力會比以前要多好多咯。以前可能係你去到10。你就已經去到一個唔錯嘅 level，但係我哋已經去到10嘅時候咧，其實可能係冇變過嘅喎。唔係啊，應該係嗰個總分已經 keep 住加緊上去，而家已經唔係10啦，係要去到100咁係。所以你做10係冇用啊。以前可能話將啲錢放喺咩定期存款咁樣，唔使點喐就已經賺少。喂，而家通脹都過咗啦，即要再進取啲，真心啊，係啦，跟住再進取啲，可能又走咗去炒下嗰啲虛擬貨幣咁，一個海嘯就拜拜嘅啫。係啊，所以你講到炒股啊或者投資嘅咧，其實我自己覺得啦，我應該係要學投資喺我30歲之前，或者甚至係我應該廿幾歲應該要學嘅咯。中學畢業嗰陣應該要學，但係我到而家都仲係一嚿飯咁樣，即係得閒就會交學費。係啊，長期處於交學費嘅狀態，到頭嚟你已經認識某啲名字，即係 Nvidia 啊，或者係咩 Bitcoin，到你聽到呢個名嘅時候，你已經遲咗啦嘛。遲咗噶啦，唔係都有得賺嘅，但你變咗嗰啲墳墓咯，嗰啲尾水咯，即係你就係成日變咗啲潮語，就係當你好遲先知道某啲嘅消息嘅時候，最常聽到嗰句咩啊？喂，你嗰邊 Nvidia 咧應該仲好低嘅，快啲買咗佢，就係變咗啲潮語咁樣咯。係啊，嗰啲有早知冇乞兒嗰啲咯。唔係，我曾經試過想做類似某啲嘅先鋒，或者係我覺得我自己係先知啦，到頭嚟都係交學費咯，結果就變咗做學費咯。係啊，應該係話而家嗰個資本，即係你嗰個本要翻倍嘅方法，應該係要再進取啲咯。以前你就話，唉，買一棟樓唔知升咗幾多倍添，甩一甩已經不得了啦嘛，賺咗唔少噶嘛。喂，而家個市咁，邊有得咁玩啊？同埋你而家買到第一層樓先算啦，係咪先？各位打工仔心諗，哇，咁你都係得呢個投資嘅啫。咁但係可能喺我哋醒覺到呢件事嘅時候，其實好似你所講，已經慢咗啦。已經洞悉唔到呢一個先機。以前咧，大家咧唔係買樓係樓花啫嘛，甚至係排樓花都有錢賺噶嘛，即係排隊檔。係啦，好似冇乜技術可言咁啊。跟住之後去到沙士嘅時候咧，即係 in case 你手上咧有幾球嘅時候咧，你就求其買棟樓，跟住之後隔咗幾年突然間話做咗富婆咯喎，因為你喺沙士嗰陣買一層樓咯喎，哇！呢件事聽上嚟幾輕易啊！你而家咧，你唔好話有層樓，你一賺一球都好似好難咁樣，好難啊！但係與此同時就係話咩香港周地都係百萬富翁，我心諗可唔可以識翻個真係咁純粹時機問題啫。但當年你即係我哋響仲未有危機之前，已經要洞悉到，仲要去學到點樣去睇投資邊啲嘢啊？呢啲啊就好難嘅。得當然身邊有朋友的確係
好早就已經開始搞投資啊嗰啲咁嘅嘢，甚至可能全職炒股嗰啲咧。嗯，但我諗呢啲唔算係大多數啦，大家都係小藝民咁係樣，啊，小投資、小股民咁嘅啫。咁多年嚟都係揸長線收息算嘅咋，講真。因為呢啲都係我阿媽咧去指點話，喂，你得閒買翻呢一個，你手上仲有啲錢嘅時咁都候咧，好啊。係啊，都唔係我去買，係我阿媽指點我去買咁樣咧。咁呢個都係一個好嘅情況嘅。係啊，好長線咁樣，即係基本上都唔係好追到呢一個 inflation 噶啦，但係起碼都叫做至少要入到場先啦。至少有啲息先咯，只能夠話，係啊，即係突然間有一日，誒，點解我銀行戶口多咗少少錢咁樣嘅？派息啊，哦好啦咁樣。咁都開心啊！但係好多人可能甚至連呢一步都冇噶嘛，係㗎即係可能自己開始有少少閒錢嘅時候先嚟研究下呢啲。但哇，每次聽到人哋話哇，當年低位買入已經點點點咁，而家好似已經船高水漲，係喎隨時又話 AI 泡沫咁嘅款。到上一次咩科網股嗰陣咧，係啊，大家以為喂賺硬嘅時候，點知個泡沫爆到咁鬼死快嘅，真係。都係啊，而家都驚，唔係講笑。大家又喺度睇緊呢個先機究竟係喺邊度？可唔可以靜靜雞話俾我知？咁易咩？知道咗全部人都發達啊，唔係先？但係都想掹少少啊嘛，或者問我阿媽咯，又問我阿媽。In case 聽到你呢度，大家唔係話我哋話，喂唔係啊，我已經賺到盆滿缽滿。如果唔係呢個 case 的話，係原來啊都冇乜點樣投資咁，其實都的確而家呢個時勢冇呢一啲比較進取少少嘅投資咧，就真係好難資本增值。嗯，我哋冇收到廣告費啊。我哋呢度有個空格噶，大家聽唔聽到？就係一個廣告嘅空格。如果你係各行各業有啲咩想嚟賣廣告，歡迎塞入去噶。我哋翻返嚟呢個投資咧，其實而家唔好話呢個投資嘅頭腦，你個本都冇啊，頂！都係嘅。其實咧，你要有發大到咁上下嘅時候咧，起碼要有個本先咯。但係而家係本都賺唔到。係咯，你得個鵪鶉咁少，喂，你真係唔賺夠200-300%，你都唔掂啦。我知應該又有人去恥笑，誒，個本好易賺啫嘛，咁啊。係咯，所以哇，如果早啲學到或者知道點樣可以有得投資的話，我相信滾到今時今日應該都唔細咯。即係好似你當年如果再多啲閒錢或者再進取啲，可能已經唔係一個月得嗰啲啲利息㗎。的確係啊，但係我哋屋企係奉行呢個穩健投資派，所以即係如果係以我哋屋企嗰個投資宗旨嘅話，就應該冇呢一支歌仔唱。係啦，啊，所以會唔會俾忠告大家，或者回顧翻10年前自己，會唔會咁講啊？因為以前成日都好多人係喺度話咩，去少幾次日本就買到啲乜乜乜噶啦。你會唔會對住10年前嘅自己，叫自己去少啲日本？我唔會喎，我覺得我少會去日本嘅喎，即係我反而覺得而家係一個比較啱啲嘅時機，係即係我哋好早嗰陣已經講話去到呢個 moment 嘅時候，開始有啲懶去旅行㗎啦嘛。即係我覺得，既然你係懶去旅行嘅時候咧，再加上而家理論上你嘅收入開始有增加嘅趨勢嘅時候咧，其實好似而家有些少為時未晚咯，我覺得即係可以由呢個 moment 開始諗下點樣去投資，咁話唔定你下次唔係日本，你可以去歐洲咧。咦，咁如果咁睇，其實我哋唔係後悔咗個回顧，係咪咁講咧？係啊，係啊，為時未晚啊！亡羊補牢毛咯，而家係學下嘢咯，冇辦法，哇，好多嘢做啊，真係，又要學投資，又要翻工，真係，唉，好忙。因為我覺得點解啱啱話廿幾歲嗰陣去日本可以照去咧？即係我覺得首先啦，人健康啦，in case 你廿幾歲健康嗰陣，健康嘅時候咧係應該去多啲旅行嘅。
同埋嗰個 moment 你會比較上擴闊眼界啊，係啊，你要擴闊啲眼界，同埋你個收入就算冇咁多嘅時候咧，反而係另一種旅行嘅滋味嚟嘅。可能你會認識到比較上貼地啲嘅一面，因為你要慳錢啊嘛。你嘅收入應該未必使話要去太平，但係去啲比較上奢華啲嘅 level 咧，又係另一回事。反而日本係可以貼地啲，嗰個 feel 係真唔同啲嘅咯。所以我自己會覺得有得去旅行就早啲去咯。我覺得你啱啱講話擴闊眼界呢個係啱，因為去到30幾歲唔係話自己矇塞咗啦，唔係咁話，但係會有一套自己覺得係應該堅持嘅一啲價值觀或者啲概念。當然睇嘢都係 keep 住係擴闊眼界睇嘅。咁但係明顯地嗰個吸收嗰個速度啦，或者係擁抱呢啲咁嘅 difference 嘅嗰個態度咧，係同10年前唔一樣嘅，的確。所以我都覺得係啊，唔應該慳咗嗰嚿錢去投資嘅。我覺得係另一種嘅投資咯，即係唔係金錢上嘅投資，呢一個算係一個個人增值上嘅投資咯。即係雖然好多人應該唔係好認同我嘅個去親日本都係最尾就係藥妝店啊，又或者係唔知去咩去高達啊，或者係追星啊咁啊，但係都係另一種嘅投資嚟嘅。我自己覺得，即係你嗰個個人心靈成長或者係一個 healing，都係一件好事嚟嘅。仲有就係我自己會覺得，起碼會知道乜嘢叫做好定唔好先咯。當你真係好平咁去個旅行，咁到頭嚟發現其實你係唔滿足嘅話，咁你咪翻去繼續揾錢咯。即係其實大家而家都係咁樣啫嘛，係咪先？即係大家都係揾錢去旅行啫嘛。仲有就係點解要廿幾歲去旅行咧？就因為嚟到30幾歲就開始要面對啲好現實嘅問題啦。以前可能你冇咁多嘅包袱啦，即係例如你買咗樓啦，咁你去到30歲你就瘋狂供樓啊，又或者係你會發覺啊，你開始你會買多咗幾份保險啊，你要交嘅錢會越嚟越多嘅時候咧，你喺廿幾歲冇嘅包袱，你30歲會開始多，咁所以你最好咪早啲去旅行咁樣咯。咁當然都會祈求你賺多咗錢之後，你係有更加多嘅錢去遠啲或者去啲貴啲嘅日本旅行啦。但係無拘無束係最好咁樣嘅。我諗你都係最好喺廿幾歲嘅時候去玩嘅同時要準備好究竟係點樣去分配你嘅唔同種類問題，例如去交稅啊，例如去租樓啊，各種各樣不同立立雜雜嘅嘢咧。廿幾歲學好咗，你30歲就會冇咁蝕咯。要接觸啲唔同嘅事嘅，即係當然可能廿幾歲嗰陣時可能好難完全獨立自己出嚟住，跟住乜都自己 handle。咁但我都覺得係應該少少都好啦，係開始慢慢咁去嘗試去 try 咯。好似你所講，突然之間假設啦，有人可能突然之間結咗婚之後搬出去住，跟住全部所有嘢一次過發生，租屋啊，跟住日常起居生活啊，乜嘢全部一次過彈晒出嚟咧，通常都好多問題嘅，即係嗰啲 friend 成日都見到噶啦。係啊，嗰啲煩惱或者嘅爭執嘅來源就係呢個位嘅。咁但都慶幸即係我同你響30歲之前，其實都somehow各種唔同嘅體驗。咁我諗我哋 gradually 去到而家30歲，咁如果突然之間話要搬屋喎，咁樣呢啲位置都唔會咁慌啊。我會選擇唔搬住。我而家大概我搬咗2次屋，我就係搬咗嚟，即係而家同男朋友住之後，我第一樣嘢就係起碼我1年之內我一定唔搬屋。都係1年咁正常嘅。嗰陣時好似係枕住隔咗1年就搬屋啦，嗰陣時，因為我就覺得好攰啊嘛。但喺韓國好啲嘅就佢會有啲搬屋公司會幫你半包裝咯。係啊，或者你再懶啲，你可以全包裝都得嘅。咁咪要多啲錢啫。其實都攰嘅，最尾啲嘢咪係你自己執。之後有人問你話，我要搬屋要點做啊？或者第一次響韓國報稅要點報啊？呢啲你而家可以駕輕就熟同佢講，但實際上都係因為幾年前自己試過以身試卒fail 過啊，或者啲咩經歷先可以分享到嘅啫。
其實我都係 Google 嘅啫。而家有埋 GPT 就簡單好多啦。希望佢唔會俾錯啲流料啦。有陣時叫 GPT 佢幫我計一計嗰啲 visa 啲問題咧，佢都係計錯俾我噶，所以我都唔係好信佢。我而家咁都係靠自己撞下板，咁咪有個經歷咯。我嚟緊又要續 visa 啦嘛，即係續 visa 嗰啲分咧，同我計錯晒嘅，最尾都係我自己計翻咯，真係。經歷多一啲，咪有多啲經驗值咯。係啊，呢啲就係自己撞下板。我都覺得咧，喺韓國嚟講有樣嘢就係一定要你自己搞掂咯，因為真係冇人幫到你嘅呢啲嘢。唔好問個韓國人，更加唔識添啊！韓國人吓，原來有呢啲嘢㗎，咁樣咧冇㗎。你可以問嘅，但始終每個人個 case 即係報稅呢個一件事啦，啲細節位都係要靠自己去拆嘅。係啊，當然每次拆嗰啲 case 都唔一樣嘅，咁但都係一個 soft skill 嚟嘅。面對呢啲咁嘅嘢，搞過一次就知啊。我記得之前喺韓國有搞過個好好笑嘅嘢㗎，唔知去嗰個區公所定唔知邊一度咧，要證明我個簽名係真。我好似有聽過。係啊，哇！我嗰陣時揾咗幾耐啊，揾嚟揾去都揾唔到啦，跟住去嗰度申請直接問佢啦，又問咗好多嗰啲諮詢嗰啲咧，免費諮詢嗰啲法律，問下嗰啲係咩咧，跟住結果嗰個簽名認證咧幾好笑啊，係寫㗎。因為係要寫自己個英文全名大介咯，係因為個名喺嗰個出世紙副本或者身份證係英文嚟噶嘛，咁佢淨係可以驗證我嗰個字咯，變咗我要寫出嚟。哇！韓國好中意咧，叫你寫翻啲乜嘢咧，即係譬如話你要簽某啲條款嗰陣就話我知道咁啊，佢好鬼中意寫呢啲嘢。哦，係啊，係啊，係啊。有一次咁嘅經驗嘅話，即係 in case 之後有啲咁嘅要同嗰啲咩政府機構打交道嘅話，都有少少抵啊。韓國有一樣嘢都唔知話好定唔好，就係會可以揾行政事幫手搞掂啦，即係唔係呢啲比較上冇咁大單嘅 case 啦，即係會再大單啲，即係牽涉到啲咩永住啊 visa 嘅問題嘅時候咧，你會寧願就係拎張魔法小卡出嚟咯，台灣嘅講法就係俾錢解決。俾錢解決佢係啦，即係睇下你自己個 case 有幾複雜咯。當然就係話去到呢啲位，如果你想慳錢，你唔想拎張魔法小卡出嚟嘅話，咁你咪要自己解決咯。但係韓國有樣嘢煩嘅就係某啲簽證咧，如果你申請一次 fail 咗嘅話，半年內係申請唔到咧。哦，就係有啲 visa 係咁樣嘅，所以就會寧願課金咯。係啊，有陣時有啲嘢你查嚟查去，即係無論 GPT 又好，Google 又好，都未必查到 exactly 嗰樣嘢。係啊，係啊，係啊，靠經驗值㗎咋，真係。係啊，真係靠經驗值啊！特別係韓國好煩，每一個嘅負責人啦，佢俾嘅答案又唔同啦，佢最尾決定嘅位又唔同啦，即係打去問佢哋嗰個查詢熱線咧，佢哋個個答案都唔同喎。係啊，好人治嘅地方嚟㗎，所以咧廿幾歲你就開始要面對呢啲嘢係有啲慘，但係我覺得你廿幾歲要面對呢啲 case 嘅時候咧，冇咁複雜嘅。因為我覺得，除非你好早結婚啦，單身作為一個打工仔喺韓國生活嘅時候咧，你會起碼個心理上會打定啲底先咯。你如果你一到30歲咧就開始打大佬嗰啲咧，你會崩潰嘅真心。所以我咪話啱啱講廿幾歲開始慢慢面對下呢啲小挑戰咁樣，會慢慢 build up 到。如果唔係，到時有一次過。哇，30幾歲突然之間個年齡係增長咗，但個努力同個能力未必增長咗。係嘛？啱啱講咗好多啲 hard skill 嘅嘢啦，即係可以講一啲比較再 soft skill 少少嘅嘢。即係好多人都話，個年齡係 hit 到30歲，但好似個人都未大咁樣嘅。尤其是最多嗰啲就係啲咩感情關係啊、人際關係嗰啲，唔使講到咩識朋友啊啲乜嘢，你最基本如何講嘢唔得罪人呢件事真係好大學問咯。係啊，越嚟越難㗎呢件事。即係特別而家有 Friends 啊，或者係啲以前啲嘅 Twitter，即係 X 嘅存在咧，即係你已經好似求其講句嘢已經得罪咗一個唔識嘅人㗎啦喎。睇下你究竟 care 唔 care 咯。但係我覺得呢個都係一個 kind of 嘅社會
挑戰。喺韓國你咪有一個 terms 叫論痴啊嘛，即係睇人眼色咧，無啦啦你要喺某個位，就算你屋企身邊咩人都冇，你就開始要睇其他人眼色呢件事，我覺得幾搞笑吓。唔識嘅人都算，識嘅人就更加啦，即係同事又好，朋友又好咧，你就更加怕得失人咧。呢一個如何講嘢圓滑啲，都係一個好大嘅學問，而我係做唔到。吓，你做唔到咩？做唔到。有啲咩情況啊？我有時唔知點解會踩着咗人哋條尾咯，因為一日咧係去一啲好着靚靚嘅場合啦，跟住我見到有位女同事咧拎住一個好靚嘅袋，我心裏面知道佢係 H 字頭嘅，係但係咧我又真係驚我睇錯喎，咁我又想讚佢個袋靚喎，我就問你個袋喺邊度買？跟住佢咧係用一個不屑嘅眼神問住我 H 字頭買嘅咯，做乜啫？咁做乜嘢啊？而家我想知道你個袋靚啫喎。即係你永遠唔知佢自己究竟踩着人哋邊條尾，究竟係你睇唔出嗰個 H 字頭嘅袋有問題啊，定係有啲咩問題？講嘢習慣有陣時，我哋成日都講噶啦，啲習慣好難改。有陣時可能細個啲嗰陣時，啲意氣風發咧，講嘢可能就串啲啊，或者直啲啊咁樣。即係慣咗，有陣時可能真係唔係好似你所講啦，並不是嗰個負面嘅意思嘅，但係總係咧好習慣性咁想咁講啊，好難改啊，已經有啲位，咁當然就未至於去到好嚴重嘅地步嘅。所以有啲人會索性會唔圓滑咯，有啲人某程度上同頭先內容差唔多，就係話有啲位置要撞過板先會變到而家咁樣嘅 case 嘅，即係你話啱啱話咩得罪人啊嗰啲咁嘅情況咧，其實都係自己撞過板之後覺得啊，其實可以做得再好啲。之後再慢慢調節，然之後先變成而家呢個30歲 version，好似稍微比較圓滑少少咁樣。有陣時對住可能屋企人或者對住我老公都係啦，即係有陣時可能如果再過多幾年前咧，有啲位置我都會特登講出嚟或者據理力爭嘅，即係話有冇搞錯啊？嗰個又食完又唔執，講咗幾次，以前就真係會直接講出嚟嘅。即係而家有陣時會睇睇個情況咯，即係有陣時可能我自己覺得，我講事實啫嘛，但係聽嗰個人可能就唔係咁開心嘅。咁啊諗下有冇啲咩第二啲講嘅方法可能會好啲，或者係會有效啲，會幫到件事，而唔係我講完出嚟之後就第一出嚟就哦，問題係你嗰度啦，你解決啦咁樣樣咯。即係冇話係啱定錯咁，但係叫做係升華嗰個講嘢技巧咁解咯。我就反而覺得應該係要睇翻個對象係邊個先。啱啱我所講嗰個咧，就始終係公事上冇點樣交集啦，所以亦都懶得去講太多啲乜嘢啦。但係如果係譬如話係同 team 嘅，或者係比較親密啲嘅，反而可以試下直接。即係我覺得嗰個尺度啊，好難拿捏。即係與其話係講嘢圓唔圓滑，不如話嗰把尺咧，其實去到幾時都唔知點樣揸噶咯。我哋因為唔知點樣揸嗰把尺啊嘛，結果就係索性咁我哋咪懶得搞咁多，我哋圓滑啲算啦咁啊，即係成日話磨咗個棱角就係呢啲咁嘅位咯。大家與其話係真係圓滑咗，不如話係懶咗咯，懶得再諗究竟係咩時候應該咁做，咩時候唔應該咁做啊嘛。咁結果就係做一個去到幾時都好似比較上融合到嘅人，咪算咯。人大咗，個人假咗。成日聽得最多係好聽啲咩？沉穩咗，成熟咗，變咗寡言嗰啲咁啊嘛。係啊係啊，特別係對住啲唔熟嘅人啦，但係見佢做啲好奇怪嘅行動嗰陣咧，以前咧會恥笑下講兩句，而家就索性OK 就默默咁開包花生，自己默默咁樣食就算，唔再講咁多嘢。沉默咗，好似我啱啱講嗰啲例子咁，欲言又止咯，可能會。係啊係啊。講完好似對件事冇乜幫助咁樣咧，你啱啱所講就係你去到廿幾歲仲話會比較 open mind 啲，咁你而家你大個啲咧，特別你去到40歲，你個人咧就會好盲塞噶啦，開始去緊盲塞嘅階段噶啦，到 road to 盲塞 OK，咁所以咧，基本上差唔多年紀嘅時候，其實對方都開始唔係好聽得入耳噶啦，講真。
我都明你嘅，你都唔係好聽嘅時候，我咪唔講咯。係啊，其實我哋今集本身咧係想講話你30幾歲人應該要準備啲咩技能啦，結果我哋講講下就變咗就係一個如何要邁向30歲咯，對住廿幾歲嘅人講，我呢件事好老屎忽啊，我覺得勁重白花油味。然之後仲要 wrap up 翻係話，其實冇咩需要準備㗎，你直直咁過，係啦，豬都埋嚟食，撞下板，打磨下自己咁就得㗎啦，咁好似好廢添。本身係要檢討我哋自己，結果好似係咯，唔知要俾啲咩忠告。話唔定其實唔係真係要講到要好準備啲乜嘢嘅，呢都係順其自然嘅，好多嘢都其實我哋已經慢慢準備咗㗎啦，可能係啊，我哋已經唔諗住做啲乜嘢噶啦，好似我哋前面所講，我哋越嚟越盲塞噶啦，我哋我都講，我哋冇諗住聽啲咩噶啦，我趁你哋大家。如果 in case 你仲係二字尾啊，係啦，咁你哋應該仲聽得入耳嘅時候就純粹講一兩句，你都可以唔使點聽。我唔知聽咗有冇幫助啦，唔使咁困惑咯，我可以咁講，同埋唔使太有幻想噶，30幾歲都係咁嘅款，仲可以去下日本旅行嘅，唔使咁緊張。但係記得唔好碌爆卡，唔好借大耳窿。量力而為啦，即係你唔好為咗去旅行碌爆卡，冇叫你咁做啊吓，我嘅叫你慳住啲都可以去下咋，到你30幾歲再慢慢儲下錢嗰啲，我都覺得仲 OK 嘅，係啊，唔使諗到太 positive，唔使諗到太 positive。I mean 唔使太有餘裕啊，OK OK，但係都唔好負咗，打平先係好嘅。30歲都係煮到埋嚟就食噶啦，咁就祝你好運咯吓。今集暫時講到咁多先啦，我哋下集繼續講。好啦，拜拜拜。